調翻原色球。上次都係咁。西貢上料啊！為免影響車長及其他乘客，使用手提電話或流動裝置食請調校美女廚房食咗先講啊！雙環小力士，多謝合作。成身黐下南邊度食得到啊！食得黐啦南，冇嘢好，今日又唔夠三粒，都係唔夠，都冇聽阿新哥講。真係睇唔到，睇完車，新哥話上多兩車俾你啦，好啊，話唔使啦，話差唔多夠啦。點知嗰間房都唔夠，嗰間房唔夠咧，抽咗幾桶罐，跟住嗰度又唔夠，抽咗唔知5桶6桶去2樓嗰度衝咗上去，差唔多啦，爭兩車未抽上去自己抽啦，咁人爭一包啫嘛，抽上去。冇所謂，你知我哋成日慣㗎啦，冇事。晏晝我老婆又走咗，我自己一個人喺度搞。係啊，唔知佢喎，我冇問佢，冇呢啲嘢。嗰個發瘟雞好似摸嚟摸去嘅，點解咧？我咁撚耐都未摸完，都好撚摸㗎，講真。費事有時話我哋傾下閒偈，你講嘅。佢做咩翻你蘭渣？佢翻我咩蘭渣？咩啊？咩人趕住佢嗰度啊？我幾時啊？佢話我啊？呢個你唔長氣㗎嘛，咁就惡晒。佢講完又講，講完又講，你淨係講人哋唔講自己嘅，你唔檢討下自己嘅。佢咁人哋個我初對佢好好㗎，一到3點幾我攞支汽水俾佢飲㗎，諗下我唔撚攞俾佢飲㗎。佢嗰個人咧，呢啲人咧真係又自私咁嘅嘢㗎。我一到3點幾，我攞支嘢俾佢飲㗎。你問下我老婆啦，我老婆嗰日佢落大雨咧，我叫我老婆去幫下佢遞下嘢㗎。因為我兇神惡煞，係佢自己講又講，佢自己講先㗎嘛。有一日咧，佢咁樣嘅，自己講嘢幾鬼串啊，跟住我唔撚睬佢，知唔知啊？做嘢啫嘛，咪最多，如果咩嘅講多幾句，我咪同周老闆我話唔做咯，叫佢自己做金咪係咯。係啊，晏晝翻咗大陸翻落嚟啊嘛，屌做嘢啫嘛，有咩所謂啫？係啊，兇神惡煞，喂，嗰一日咧搭車就咁樣嘅。我講完算啦，聽下一搭車咧，佢話嗱，你嗰條電線咧喺個窗口嗰度等我咧，就阻撚住我。你嗰條水喉又阻住我，你即係陣間你拉好佢，我得啦。跟住咧，我話我聽日做天面，你嗰條喉咧就拉好佢，咁樣嘅。你拉佢，得啦，講嘢幾鬼串，幾鬼刮啊！你知道佢講幾撚刮？得啦，總言之咧，我哋又唔中意阻人嘅。我條喉咧，你做之前咧，我就一定拉好嘅。咁樣講嘢喎，我話得啦，你中意啦嚇，你話點就點啦。因為嗱咪講嘢幾撚串啊，咁樣仲話我兇神惡煞，你學講完又講啊嘛。
佢咁樣同我講啊，我使乜理佢啫？佢都唔尊重人，我使乜尊重佢啫？你好似我，你仲好似我見到你哋兩個我都嗌聲，起咗啦，未掃口，未切腳線，晏晝我都走鳩咗，走晏晝佢有事，佢翻屋企，我自己一個人做埋個騎樓做埋啲掃埋嗰啲口。係啊，佢好撚煩嘅。屌，嗰個摸閪咁樣做多一個禮拜都未起貨啊！佢嗰度。如果咁樣停工，我去出邊做下先啊！話俾佢老闆停下佢，我出。你未上嚟有咩做啫？嘛，仲係二樓，佢嗰個撚嘢摸閪咁樣，唔知摸到幾撚事嘅。煩啊嘛！你過到嗰邊又要攞風扇又要成，有風扇咩？佢講嘢幾撚串啊！佢話喺個下邊嗰度做嘢啊，你唔好抌嘢落嚟。得啦。跟住我話屌你做邊個位啫？佢話做嗰個騎樓嗰度。我話得啦，喺下面做啊嘛，一隻眼頂緊到我。大佬知唔知啊？咁樣講嘢，我想屌佢啊！我冇講粗口啊，兇神惡煞。你知唔知佢？你個生哥仲叫我今日你唔屌拆佢，我屌佢做咩啊？我唔屌佢，谷鬼氣嗰時我咪屌佢。有冇講粗口？有冇講粗口屌佢啊？我知道，我見到你哋我都唔會話咩嘢㗎，我都大家都你尊重我，我尊重佢嘅，兇神惡煞。都係咪嗰啲水又收緊埋嘅，好似自己咁樣飲嘅。你話我都攞啲嘢俾你飲，跟住嗰啲水又自己冚緊住，霸鬼住嘅，驚你人哋飲咗。你話呢啲人係咩人嚟嘅咧？好多原因嘅，嗰啲人冇得咩嘅。我點樣知佢幾時二樓做完咧？我做埋二樓先。我都未做完，做埋聽日做好快，好早收工㗎啦。地下嗰兩個地台仔，過咗假期先翻嚟做。慢慢就話知佢。嗰個撚樣佢講嘢幾撚串嘅，我嗰日諗住請佢食飯，知唔知啊？你聽我，你聽我講先啊！我叫佢，我話我請你，我走去埋單買佢講嘢幾撚串，唔使你買啊，唔使你買啊！我幫老細做嘢，幫老細玩錢嘅。我屌咪你嗰啲人老細我嗰啲有得數，有數俾嘅。我話得啦，你中意啊！嗰啲人咧，你唔使知嘅，佢請你食一餐飯。佢話佢幫老細玩錢。我朝我都要去嗌你先，雞哥早晨。屌，佢而家連我個名都唔知啊，仲叫我師傅啊！屌你幾單串啊？你話邊個串啊？一啲禮貌都冇我哋啊！你傻嘅，我梗係唔睬佢啦。知唔知我嗰日想屌佢㗎啦？有一日我真係想屌佢。咁我老婆你知道個肥啊嘛，大汗啊嘛，係咪啊？
大汗咧，佢嗰日佢講乜嘢啊？我哋好撚多原因嘅，我嗰啲人講嘢唔識講嘢。跟住我老婆都唔好嚟，好大汗。你老婆就嚟死嘅做到，我屌你啦！我話你，我想講啊，你老母就嚟死，我忍得住啫。第二句再講我真係咁樣噶啦，下次再講我真係屌佢嘅。你話係咪？你會換咗你會唔會屌佢啊？啊！我真係我老婆嗰啲又冇咩所謂，佢唔喺嗰度。你老婆做到就嚟死啊！我咁大汗，我話我同我老婆係點樣？我同我老婆係點樣溝通咧？係我哋嘅問題。我就算鬧佢又點都好，你出邊嗰啲人咧，如果鬧佢咧，我真係同你講明，真㗎。如果我鬧我老婆你就得，如果你好似佢嗰條撚樣咁樣話我老婆俾佢，我真係屌柒佢，我分分鐘喐手添啊咁啊！唔係我話佢啊，如果話我老婆啊，我講我老婆咪咁樣得唔得？如果你講我老婆咧，我真係分分鐘屌柒你嘅。屌你嗰時你就唔好喊，喐手嗰時你就唔好喊，打你嗰時真係唔好喊，真係貴嗰時。係啊，嗰啲人唔使俾面佢㗎，我唔會俾面佢㗎啦。因為講嘢語無倫一朝得志，語無倫次嗰隻人嚟嘅，知唔知啊？使乜理佢嘅？我睇下做埋幾日先啦。佢嗰個發翻做到1個禮拜都未做完。咁啊，如果呢度，你幫下嗰個狗閪手㗎。屌你後尾摸嚟摸去都係摸得都咁撚耐都唔覺。哦，咁使乜做和事咯？我唔理佢噶啦。喂，其實佢同嗰個啞仔佬係咪嘈過交嚟嘅都？你睇下我同嗰個批檔嗰個新哥，我哋都幾好，一路行一路行。我哋邊有呢啲人，佢講嘢都好圓滑㗎。嗰個係新哥。佢要一齊坐啊！一齊坐咩開山啊？你個仔唔哦，你講下轉到老闆嗰度。同邊個新哥啊？同批檔嗰個啊？你同批檔嗰個都講埋。你好閒啊嘛，有佢。當期好大。我唔理佢，好，聽日做埋嗰度睇下咩環境先，嚇。幫佢手啦，嗰個撚樣，佢就嚟死㗎啦，做到成日黐撚到成身成腳都係嘅，又話。梗係唔睬佢啦，人哋都唔啱傾，唔啱傾嘅。個新哥都嗰個阿新，嗰個真嘅。佢唔知嘅，佢唔知自己講嘢。
大聲咁樣講，就咁樣講，我又冇講粗口。相處嘅嗰啲人，如果你下次如果今日老細講，你話你搞埋呢度去沙，我會搞掂咧，去嗰度沙頭角嗰度一齊。跟住咧，我想你咧，下次去都攞多條喉過，費事一人一條喉，一人一條喉啊！唔好連埋一齊。有啲人好自私嘅，我唔想同佢講嘢。
今日聽你講都好嘅，新哥。嗰個唔夠煙係唔夠沙，爭一包煙係爭2車沙到。啊！估唔到嗰間美房嗰度，今日第一時間嗰度都唔夠，仲抽咗過去，搞到唔夠。有自己抽6桶送。係一樓就地唔緊要，膽乜嘢啊？你知唔知嗰個人好撚煩啊？你知唔知佢做嗰個入邊個騎樓講老實説話啦？你喺做入邊個騎樓個向係咪先啊？我掉嘢落去都唔會掉中你啦。嗯？喂，抌落嚟。好少到嘅，我多數有時候有多都掉落嗰啲灶台嗰度，啊。係。你琴日佢喺做個騎樓嗰向，係咪？咁咧佢做騎樓嗰向，咁我老婆可能唔知掉啲沙石嗰啲嘢落去啦，佢唔知啊。佢叫走咗上嚟，佢同佢講話冇掉嘢。我老婆口好啊，真係。就見到我又講，係膽唔緊要，你有時候你喺嗰度位置抌咧，你出句聲，行開啊，抌嘢咯，咁就得咯，係咪？做邊個阿生講啊？哦，哎呀，唔係話憎唔憎到人，有時候大家做人做嘢，佢講嘢都頂心頂肺㗎，頂緊都。你有冇屌佢啊？你有冇鬧佢啊？佢冇講，佢冇話我冇屌佢，佢話我兇神惡煞，黐線嘅，我水管點樣走過嚟啊？係個窗口，你嘅咁水喉咧本身係窗口入嘅，窗口入咧佢又話阻住佢，係咪啊？咁咪騎樓入咯，我做3樓，咁咪騎樓入咯。咁你想我喺邊度入啊？喺騎樓入咯，佢又叫我喺騎樓入，好啦，咁你用跟住我谷貴氣㗎嘛。佢又喺度講嘅嘛，你嗰啲喉頂住，咁我話得啦，我而家咪拉緊咯。咁我想講嘅啦，一係你幫我拉咯，你拉好俾我做咯，好唔好啊？我谷下氣嗰時啊，好似佢嗰條電線，喺3樓嗰度，係咪啊？本身喺3樓噶嘛。咁我都費撚事同佢講啦，我直頭叫我老婆你落去嗰條喉抌翻嗰條電線咗，掉落去2樓嗰度用啊，俾佢用啊。冇阻住我哋做嗰個位置，我都唔會講呢啲嘢㗎啦。如果你真係想乜嘢，最多咪唔做咯，做嘢好閒咁啊，咁咪同老闆講咧，你叫佢自己減下咁啫，我唔做嘅，好撚煩嘅呢啲人。
全部斬埋一齊啊！真係啲鬼氣嗰時我真係唔做㗎。啊！佢將阿華啊嘛，黎水華啊嘛。你一行唔係啊！你叫我嗰條橋好啦，點行咧？我喺窗口日又話阻住佢，可能我喺騎樓日又話阻住佢。一係你自己中意點拉點拉咯。你最好你一個人霸晒佢，我唔做。你完全你自己嗰個做埋，我都未見過啲人咁自私嗰啲人。你做啦。費事。我都費事坐佢啊！我坐頭嗰幾日咧，我老婆攞啲氣可樂嚟，我日日3點幾我攞支俾佢飲，我話飲先會飲支啦。多謝。我屌你，我而家都唔撚理佢添啊！我使乜理佢？我話幾多錢都唔理，我咩日嚟都要時間啦，大佬。做咩？屌柒佢費事啊！陣間打電話俾老細，一陣間又話我哋發啦。你好簡單嗰啲嘢，喂係咪啊？嗰啲水抌啊？係啊，冇抌。係，唔係跟住咧，跟住佢同我講完，跟住我同佢講，你做邊個位啊？佢話做個騎樓點，我話得啦。我話呢啲嘢我點會掉落去啫？你做嗰個，大佬我喺嗰度做啊嘛，點？我話得啦，好撚大聲我話得啦。跟住佢即刻走啦，唔出聲啦。佢再講咧，真係屌柒佢㗎啦。我話得啦，跟住我咪話，我係嗰個嘢咁講，我仲驚過你啊，老細！屌你老味，我犯罪嘅，屌你！你喺下邊做，我唔驚咩？我抌你喎！呢啲黐線！你有冇鬧過佢啊？你屌佢！佢咁樣講嘢啊！